我哋要去睇公眾街市點樣去發展呢？先要諗下我哋而家公眾街市個定位係乜嘢嘢，佢角色係咩？可能喺我哋細個或者主席你年青嘅時候，街市係非常之重要嘅對一個家庭。放咗工翻屋企，媽媽就去買餸，或者係屋企人一定要去買餸，翻屋企煮餐飯。但係而家呢，未必係咁樣嘅喎，即係你會睇到而家好少人呢，就我真係翻屋企就一定要去街市買個餸，然之後翻去煮飯。而且而家呢，我哋香港嘅社會呢，小家庭為主啊，可能係兩公婆或者加多一個小朋友，會唔會即係每一日都去街市買餸呢？呢個已經係一個存疑嘅地方嚟嘅。而且呢，我哋睇到呢，喺屋企食飯嘅次數呢，可能都係比以往係少咗。就算我係翻屋企食飯，可能兩公婆呢都會喺屋企樓下買個兩餸飯，跟住就翻屋企食。買兩餸飯呢，就已經有4個餸，2個白飯啦。咁我仲使乜去街市買一大輪，然之後翻去又煮一大輪呢？咁所以其實個生活模式呢係轉咗嘅。咁所以街市嘅角色呢，其實我哋真係要重新去諗。而市民去街市嗰個模式呢，亦都係轉變咗。以往我哋真係要去到公眾街市裏面去買菜、買雞、買魚等等。但係而家呢，其實我都唔需要行到去街市裏面啦。我喺街邊檔呢已經有錢大媽係嘛買豬肉，我又可以去新界仔嗰度買菜。咁所以其實真係要行入去個市場裏面個機會呢，或者個動機呢，又細咗。就算我唔喺街邊買，我去超級市場亦都可以買晒。唔去超級市場，我喺網上面亦都可以買晒呢啲咁樣嘅嘢。咁所以你會睇到其實街市對於市民嘅吸引力呢，其實係比以往個重要性係低咗好多。咁所以我哋要去令到呢啲街市發展有一個做生意嘅地方，市民又可以去買嘢呢，其實真係要重新再去諗過。我自己呢，就想喺呢度同副局長分享3個例子。大埔嘅新街市綜合大樓非常之好嘅一個街市嚟嘅，又有魚又有肉又有日常用品又有呢個熟食市場。每一個禮拜6日呢，塞到水泄不通，非常之好嘅，喺我大埔嚟。但係同樣喺大埔呢，亦都有一個叫做寶湖道嘅街市，10室9空。下邊咧基本上係冇人咁滯。而家咧食環署話將佢變咗做賣咩咧？賣花啊、種盆栽啊、賣泥啊。有啲朋友就將佢做一個叫做貨倉咁樣嘅嘢啦。佢話係賣嘢，但係其實似貨倉多啲。你揾個人去睇下咧，即係基本上係冇乜生意可以做到。另外一個例子咧，我又想同副局長分享下。大埔嘅富善街街市係一個遊客好中意去嘅地方嚟。呢個街市唔係普通嘅街市，係當然唔係食環署嘅管理啦，但係我哋細個傳統嗰啲喺街邊兩行有好多檔口，跟住上面有啲人棚，下邊濕濕地啊咁樣。但係呢個呢，係平時你去睇呢，好多外地嘅遊客都中意嚟，中意去睇同埋中意去影相，而市民亦都好中意去買嘅，因為嗰度好多樣化嘅嘢係可以揀晒。點解同一個區裏面有2個食環署嘅街市，一個係非常之好，一個呢就冇乜生意，而另外一個雖然唔係食環署搞嘅，但係呢又可以做到吸引遊客嗰個咁樣個角色功能呢？咁所以呢一個呢，其實係好值得我哋政府去思考一下。我自己覺得呢，從嗰個制度上面或者係嗰個規範上面呢，係咪可以將我哋而家嗰啲公眾街市呢，係即係拆牆鬆綁？而家我哋係規定佢可以賣乜可以賣乜可以賣乜，但係如果調翻轉，其實因為你規定咗之後呢，你嗰個空間就細咗啦。調翻轉，你不如話俾佢聽唔可以賣乜嘢，跟住可以賣咩嘅話呢，由佢自己去發揮，咁由個市場同埋社區個需求呢，係去做一個決定呢。咁可能食環署下邊嗰啲街市呢，就會比較多人，同埋亦都係變化就會多啲，亦都適應翻市民嗰個要求。我自己呢，提呢3個街市呢，其實係希望俾政府去思考一下，到底我哋個公眾街市嘅發展策略係點樣？從呢啲現成嘅例子就可以考慮到睇到佢背後成功同埋失敗嘅原因。